咁如果因為頭先你有講到啲腫瘤嘅大細就會係影響到嗰個手術係邊一個種類啦。咁如果萬一嗰個嘅腫瘤係已經比較大啦，咁已經可能擴散到去淋巴位置，又適唔適合做手術咧？嗱，都係講翻頭先嗰個問題。如果譬如話假設嚇對我哋嚟計，嗰個腫瘤就算佢好大嘅，成個拳頭咁大，但係佢喺個胃入邊，咁我哋外科醫生嗰 part 極其量就係成個胃攞走。咁但係至於你講到話去到淋巴位置啦，咁究竟係個問題就係佢局部性一個我哋手術切得到嘅範圍嘅淋巴，還是係佢好似張醫生之前講遠端嘅淋巴，即係佢去咗其他位置，例如喺個心口入邊嘅淋巴啊，去到膊頭啊、頸啊嗰啲，咁嗰啲已經係就算係淋巴都唔屬於係喺個局部性嘅範圍嗰度，咁嗰啲其實就切唔走㗎啦。咁所以亦都頭先你問到你嗰個問題就係講緊個手術前輔助治療，就係如果有一啲係真係喺擴散到去附近嘅淋巴結，亦都可能嘅數目比較多啊，或者個 size 比較大啊咁樣，咁嗰啲就係考慮手術前嘅輔助治療，可以將佢縮細，令到我哋再之後嘅手術咧，可以將成個腫瘤或者成個疾病整體切清嘅機會咧就大大提高咯。